今日咧陳隊長咧就來到我哋嘅中山神灣嘅中心位置呢度噶啦，可以睇翻有冇睇到啊？愉景灣啊呢度啊，咁佢嘅話咧今日咧就係10月份28日咧就正式開通呢個直通巴嘅話咧，係可以翻到香港前灣太子呢邊嘅。咁呢邊嘅交通嘅話咧係越來越方便噶啦，同埋嘅話咧，我哋愉景灣呢個花園呢度咧，而家咧仲推出呢個特價單位啊！而家嘅話咧講緊咧首付啊都係3萬蚊啦，月供嘅話咧2800蚊啦，就可以喺呢邊嘅話咧入手一層精裝3房嘅單位啦。可以睇翻樓下呢邊嘅話咧，商業街咧已經全部咧完整整噶啦 ，KFC 啦就喺呢邊嘅，咁同埋嘅話咧呢邊嘅話咧就我哋嘅海鮮酒樓啦，同埋我哋嘅棋牌室啦、KTV 啦呢啲嘅話咧，同埋仲有我哋嘅耳格啦呢邊嘅話咧都係有得食啊，有得玩嘅。咁樓下嘅商業配套嘅話咧，真係十分完善咗噶啦。可以睇翻呢度嘅話咧，就係我哋愉景灣花園嘅呢個位置啊，即係到時候嘅話咧，就喺呢度咧就有直通巴嘅話咧，就可以翻到香港前灣太子呢一邊嘅，係啦。咁呢邊嘅交通啦，無論交通同埋配套都係十分完善咗噶啦。咁我哋而家嘅話咧，事不宜遲，去睇翻我哋嘅實體樓先。咁而家嘅話咧，就到咗我哋嘅實體樓呢度噶啦。而家咧就睇翻呢層單位先，咁佢嘅話咧就90平方嘅，做翻3房1衛嘅單位啦。咁而家嘅話咧入門去睇翻先，可以睇翻呢個門嘅話咧都係一個交樓標準嚟嘅。落到來嘅話咧，呢度咧就我哋嘅廚房啦，入邊吊櫃啦、灶台啦、油煙機啦呢啲咧全部都係有埋嘅。因為咧我哋呢度嘅話咧都係帶埋精裝修交付嘅。咁呢個位嘅話咧仲預留住一個冰箱位置俾你嘅，都係比較靚仔嘅。咁再入到呢個位置嘅話咧，就係我哋嘅餐廳位置啦。我哋餐廳嘅話咧，亦都係比較大嘅，即係你求其嘅話咧，擺個圓台啊，完全都冇問題嘅。同埋嘅話咧，呢邊嘅話咧就整咗一排下櫃嘅，即係到時候嘅話咧，你都可以參照咁樣去做翻嘅，係啦。咁落到來我哋呢個客廳位置嘅話咧，佢開間嘅話咧就去到3.4米嘅，即係都比較闊落噶啦嚇。咁就大露台啦，都有3.4米咁長嘅。望出去景觀嘅話咧，都可以望住我哋嘅河景景觀啊，都係非常之靚仔嘅呢個景。咁而家嘅話咧，就睇翻我哋嘅休息區呢邊先啊。咁過到來，首先我哋就睇呢個洗手間先。咁入邊嘅嘢嘅話咧，全部都係有埋嘅，即係交樓標準咧就係咁樣噶啦。咁都可以睇翻呢個嘅話咧，就長輩房啦啊，都比較大嘅。呢個大飄窗嘅話咧，都係贈送翻俾你嘅，都可以望住我哋嘅山景呢邊啦。綠色嘅嘢嘅話咧，都比較養眼嘅，瞓住喺呢度都可以望住嘅啊。咁再睇翻我哋嘅兒童房呢邊先啊。咁兒童房呢邊嘅話咧，就整咗個榻榻米設計嘅。咁呢邊嘅話咧，又整咗有櫃啦，同埋呢個飄窗嘅位咧，都係贈送翻俾你嘅，亦都可以望住我哋呢邊嘅少少嘅山景咁樣咯啊，係啦。咁最後呢個嘅話咧，就睇翻我哋嘅主人房呢邊，哇！即係佢而家嘅話咧，就擺住1.8米大床，可以做到3邊落床位嘅。咁都係比較闊落噶啦，同埋都係送埋呢個飄窗位俾你，都可以望翻我哋呢個河景呢個景觀嘅。咁呢邊嘅話咧，到時候你都可以整一排衣櫃都冇問題嘅，預留住位置俾你噶啦啊。咁呢層單位嘅話咧，就係90平方做翻3房嘅1衛嘅單位啦，帶埋精裝修嘅，仲係原樓添。而家嘅話咧，講緊咧首付咧都係3萬蚊咋，月供嘅話咧都係2800蚊就可以入手呢層單位嘅啦。咁我哋而家嘅話咧，再去睇翻我哋嘅大少少嘅單位，咁而家嘅話咧就睇翻我哋呢個大單位先，咁佢嘅話咧係113平方嘅，做翻3房2衛嘅單位啦。咁同埋嘅話咧，佢贈送你一個入戶花園嘅。而家嘅話咧睇翻呢層單位先，可以睇翻呢個嘅話咧入戶花園嘅話咧係全贈送俾你嘅。到時候嘅話咧整下櫃啊或者做雜物間啊都係完全冇問題嘅。望翻去嘅話咧都係一個山景嚟嘅哈。咁而家嘅話咧再落來睇翻嘅。呢個嘅話咧就我哋嘅廚房啦，佢係分2邊式嘅，即係呢啲吊櫃啦、油煙機啦、灶台呢啲嘅話咧，全部係整好俾你嘅。同埋嘅話咧，仲帶埋一個生活露台俾你嘅。到時候嘅話咧，即係你喺呢邊嘅話咧，洗衣服啊呢啲咧完全冇問題嘅，即係擺洗衣機喺呢邊。咁呢個位置嘅話咧，就預留住一個雙開嘅呢個冰箱嘅位置俾你嘅哈。咁再落嚟可以睇翻，咁呢度嘅話咧就係我哋嘅餐廳位置啦，即係而家嘅話咧擺住4人餐位，即係你擺住6人啊、8人啊都冇問題嘅，都係比較闊落嘅。咁呢個位嘅話咧，到時候咧你就可以整一排下櫃，完全係冇問題嘅。咁我哋餐客廳開間嘅話咧，即係餐客廳一體嘅話咧，開間咧去到3.6米嘅係非常之闊落噶啦啊！咁仲可以嘅話咧，出翻我哋嘅露台呢邊。望翻嘅話咧，就係我哋嘅成個園林嘅景觀呢邊噶啦，非常之靚仔，南向嘅，仲可以望住我哋嘅山景呢邊嘅。
咁而家嘅話咧，再睇翻我哋嘅休息區呢邊先啊。咁落到嚟呢邊嘅話咧，就有一間小朋友房啦，都可以做翻整咗榻榻米設計，都有飄窗位置，都係贈送翻俾你嘅哈。咁呢邊嘅話咧，就有一個公共洗手間啦，入邊嘅你見住嘅都係有埋嘅哈，齊全俾你嘅。咁呢邊嘅話咧，就有間私房啊，或者都係可以做翻一個兒童房，完全冇問題嘅，足夠大嘅啦。咁最後呢間嘅話咧，就我哋嘅主人套房啦，可以睇啊，入邊3件套嘅嘢齊全翻俾你嘅啊。咁入到嚟呢度擺床嘅位置嘅話咧，呢邊嘅話咧都係擺住1.8米大床啦，3邊落床位。咁呢邊嘅話咧，佢仲可以整一排衣櫃嘅，完全冇問題嘅。咁呢邊嘅話咧，呢個飄窗位嘅話咧，都係贈送翻俾你嘅。啊，望出去嘅景觀，即係我哋嘅內園景觀咧，都係比較靚仔嘅，係啦。咁佢呢層單位嘅話咧，係113平方嘅，係做翻3房2衛嘅單位啦。咁佢嘅話咧，首付咧都係3萬蚊咧就可以上車噶啦，月供咧都係3500蚊噶咋。咁佢總價落來嘅話咧，都係82萬嘅，係啦。咁我哋啱先都有睇翻嗰個90平方嘅話咧，咁佢總價嘅話咧都係72萬噶咋，就可以攞低。首付嘅話咧都係3萬蚊，月供2800蚊噶咋。咁我哋啱先嘅話咧都有睇翻我哋樓下呢邊嘅咧，商業街啦，包括所有嘅嗰啲食肆啦、街市啊呢啲嘢嘅話咧，都係開咗噶啦。呢邊嘅生活配套嘅話咧係十分完善嘅。咁我哋樓下嘅話咧，又有直通巴嘅話咧，可以翻到香港荃灣太子各個區域嘅。講緊啊，都係30分鐘時間噶咋，就可以翻到港珠澳大橋口岸呢邊噶啦。呢邊嘅交通嘅話咧係十分方便嘅。如果你對呢層單位有興趣嘅話咧，可以 call 下秋仔，發啲詳細資料俾你睇翻嘅。